呢度咧就係講 Clause 37 Determination by Employer or Contractor。咁啊，之前咧我哋有 Clause 35 Determination by Employer， 因為 contract 嘅過失咧 ，employer 終止呢個 contract 嘅僱用。36咧就係因為36就係 Determination by Contractor， 就係因為 employer 嘅過失咧 ，contract 係自己終止嘅僱用。OK， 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唔同啦，呢個咧就係裏邊呢個講啲情況咧係唔係個 employer 錯，亦都唔係 contract 錯，係一啲外來嘅問題。咁但係咧呢外來問題構成咧呢個工程咧即係阻延到超過120日以上咧，咁都不如咧就大家終止咗佢啦，咁樣唔好繼續啦。咁大概整體嘅即係主要嗰個意思就係咁樣。OK， 睇下個細節啦。Grounds for determination 係可以終止嘅理由。37.1 The employer or the contractor may give a notice to the other。 employer 就得喎 ，contract 又得喎，可以出個通知俾對方，俾咩講咩咧 ？That the employment of the contractor will be determined， 就話咧個 contractor 嘅僱用咧係應該終止啦，會終止噶啦。In 14 days 就係通知之後14天之後咧就終止啦。咁咩情況之下可以出呢個通知咧 ？If the carrying out of the whole of the works or substantially the whole of the works， 即係整個工程或者咧差唔多整個工程嘅繼續施工咧係 has been suspended， 係已經暫停咗幾耐啊 ？For a continuous period of 120 days or more， 暫停咗咧超過120日或者更多，咁就可以啦。Due to 有下邊原因啊，咁再重複多次啦。如果嗰個工程因為下邊 A 或 B 兩個情況出現咗，令到工程咧停頓咗超過120日或之上咧，任何合同嘅任何一方咧都可以出個通知俾對方，話通知之後14天之後咧就要終止呢個僱用啦，咁樣好啦。咁睇睇 A 同 B 係咩情況咯 ？A 咧就 loss or damage caused by peril covered by under the contractor's or risk insurance of the works or by special peril covered by the insurance of the existing building。即係話咧，無論你係用 CR 買保險又好，或者係當一個現樓係由業主負責買都好咧，所要保障嘅危害意外構成有損失或者破壞嘅話咧，而呢個損失嘅破壞亦都令到工程停頓咗超過120日咧，你就行使呢個終止僱用呢個咁樣嘅權利啦。即係太耐啦，又唔係是但方冇錯，咁就都無謂再做落去啦咁樣。咁當然係咪真係全部都可以長到咧？都唔係嘅，下邊佢兜翻住嘅，一陣先講啦。再落下一個 B 嗰度咧 ，hostilities involving Hong Kong， 即係咧香港受到敵意嘅行為即係好嚴重嘅敵意行為啦，譬如係打仗啦咁樣。咁打仗又停頓咗啦，咁當然就唔可以即係真係繼續施工落啦，咁不如終止咗佢啦。咁即係呢兩個處理咧係一個唔係 contractor 亦都唔係 employer 構成嘅問題造成嘅。咁但係咪一定唔關 contractor 事咧？呢個就唔係嘅噃。呢個有句説話就話呢個2咧其實就係講咧，如果呢啲咁嘅破壞損害咧，其實係因為 contractor 造成嘅咧，佢就唔可以行使括號1呢個條款嘅權利啦。我當然冇話唔俾個 employer 行使，但係咧唔可以確出係自己做咗一個錯誤嘅出嚟，令到譬如有火災咁樣做得唔好，令到火災。咁火災超過120日啦，嗰個停頓，咁跟住咧自己終止僱用，咁梗係唔可以俾佢咁樣啦。所以呢個就係講完呢個可以之餘，就話有個例外唔得嘅咁樣。我睇翻細節啦。The contractor shall not be entitled to give notice of determination under the above clause in respect of loss or damage if 即係個 contractor 唔可以就呢度所講個 loss or damage 咧嘅停頓咧，所構成停頓咧就要出呢個終止僱用通知書，唔可以嘅。咁咩情況唔可以咧 ？If the loss or damage was caused or significantly caused 再嚟講 was caused
or significantly contributed to by breach of contract or other default of the contractor or any person for whom the contractor is responsible。即係話咧，如果個 contractor 或者佢應該負責嘅人嘅違反合同嘅一個行為或者其他過失，令到咧構成咧呢個損失或者損害或者大部分咧都係佢哋有份造成，呢個就係佢主力造成啦，或者純粹因為佢哋造成啦，或者佢大部分咧都參與造成嘅話咧，咁就佢唔可以自己宣告咧終止僱用啦。好啦，第二類咧就話 inspection by the insurers or mobilization by the contractor significantly contributed to the delay in recommencing the carrying out of the works。我呢度就話咧係有個意外發生咗，咁你要停頓啦，咁又可能要揾嗰個保險公司嚟到去檢查下，要理賠啦，睇下要搞幾耐啦。咁但係如果呢個120天係當你一定要時間，又唔係完全冇時間俾佢嘅，但係佢太過分拖太耐呢個譬如120天即係3、4、12 4個月啦。你嗰個 insurance 要交3個月先至話確定賠唔賠或者點樣，你哋先諗住有冇錢去繼續嘅。咁呢個拖延時間咧就似乎太長啦咁呢個咧就唔可以計入120天裏邊咯。另一個咧就話咧 OK 都應該要開工啦，但係你 contract 係遲遲唔肯翻轉頭咧去復工喎。咁呢啲保險公司嚟到理賠嗰個檢查當然佢哋唔會話俾到即係賠俾幾多就唔會咁快講嘅，但係咧佢嚟檢查咧嗰個損壞嘅程度咧呢個冇理由拖好長時間嘅。咁或者 contractor 一翻轉頭係可以復工咧，亦都唔應該拖太長時間。如果拖得太長時間嘅話咧，咁呢個不合理定拖長時間就唔可以計入120天啦。咁呢個就係費事咧，呢個 subclause 2咧其實係費事個 contract 咧利用呢個特殊嘅問題咧就甩咗身唔想俾佢。但係唔關佢事嘅話係一個譬如係真係天災咁樣令到呢個咁樣嘅情況出現咗咧，咁當然就要大家可以終止呢個僱用啦咁所以咧呢個 parallel 咧其實主要咧有好多即係呢個好多內容嘅，譬如係主要火險啦、火災啦，當然有其他係因為自然因素嘅如果係自然因素嘅嘢咧 contractor 造成嘅就應該少啲嘅除非你滑山坡，你滑得都唔亂滑嘅，咁跟住落雨冧咗落嚟啦，咁又都係 contractor 責任啦但係除此咧多數都係講緊火險啦，火災嘅危險。好啦，咁呢度咧就係有呢兩個因素咧，兩個原因可以令到咧合同是但一方咧終止呢個僱用嘅。當然其中除咗 contractor 造成呢個終止呢個暫停嘅話咧，咁就唔可以計入去。不過下邊咧就係講相關之後嘅後果啦即係暫時臨時嘅措施就之後果啦。咁就喺後邊咧有個表，我會將咧就呢個37.2同埋一直到37.6咧去到尾，咁咧我就整個表呢個表咧就係將 clause 35determination by employer、clause 36 determination by contractor， 跟住咧 clause 37 determination due to no fault， 但係大家都唔係是但一方面有過失嘅，咁做個表咧方便對比下。咁我慢慢移動下佢啦，咁大家可以睇清楚啲啦咁而家主要講呢邊啦，呢邊但係同時咧就將前邊35同36有啲咩唔同咧，可以呢度睇得到。先講 site security， 如果喺 clause 35determination by employer 咧，咁就要有出個 notice of default 先至可以有 notice of determination 嘅
咁呢個 determination clause 36咧，其實有 notice of default，不過就喺前面嗰啲 clause 呢個冇 repeat 啦。咁但係咧喺呢個情況 clause 37咧，是但方係出 notice of determination 係唔需要出notice of default 嘅，因為 default 已經擺到120日之上啦，都唔使再講話出個通知警告信等你改善，冇得呢樣嘢㗎啦。咁所以唔使出 notice of default 嘅。咁啊，如果你睇翻呢邊咧 clause 35咧，就話下陣佢你唔可以拎走啲嘢啊，咁講啲規定啊，跟住先講 security。咁啊，但係咧，如果係 contractor 去做 determination 嗰陣時咧，就可以自由將啲物料咧、啲財產咧、佢嘅財產拎走嘅。咁呢度咧係其實都冇一個話出 notice of default 呢樣嘢啦嚇。咁亦都 contractor 咧係可以自由將佢嘅財產咧拎走嘅。不過個 contractor 咧仍然係有責任咧係保障嗰個 site 嘅 security 嘅，因為呢個佢本身一般延續不嬲嘅責任㗎嘛。即係你未曾離開地盤咧，呢個責任都仍然係保安責任咧，安全責任咧都係你嗰個 contractor 負責嘅，仍有。好啦，咁雖然咧呢個有嗰個 contractor 有個 site security 責任啦，呢度有 site security 責任啦，呢度有 site security 責任，呢度都有嘅，即係都係要 responsible 呢個，但係咧即係你要寫多咗啦，一樣嘅呢個放咗落嚟。好啦，咁但係咧，如果嗰個 employer 仍覺得喂你啲保安唔夠安全啊，唔係一定保安啊，唔係防盜嘅保安係安全包括安全及保安呢個唔夠話咧，呢個 clause 35咧就可以讓呢個 employer 咧係加強個保護嘅，自己執行保護嘅。咁但係咧，如果 contract 係終止僱用咧，就冇要求特別講呢句説話冇特別講呢句説話，因為呢個 contract 仍然係 keep 佔地負責嘅，所以就唔需要再講啦。咁呢度咧就睇翻呢度咧，同呢個37同個35咧係啲字眼咧就排到好似唔係好同其實一樣，個意思一樣睇啦。The employer may provide 即係可 site security if 即係個 employer 可以提供理論上 contract 要提供保安嘅保障保護安全保護嘅。咁但係咧，如果佢 either the employer or the contractor has served a notice of determination， 即係只要任何一方已經出咗個通知嘅話，咁即係延續啦。上面講咗呢個延續啦，咁樣咧可以 provide site security 嘅，就好似呢一樣啦。可以 site security。If the argument is not satisfied that adequate site security is being provided， 只要即使認為咧係現場嘅安全保護咧係唔足夠嘅話，咁咧呢個 employer 咧即係 contractor 唔足夠啦，即係提供啲安全保護唔足夠咧，個 employer 咧係可以自己提供嘅咁既然呢個 contractor 未走嘅未走嘅，唔同呢個咧佢即時要走嘅呢邊呢個咧就係未走嘅，未走咧咁個 contractor 要容許個 employer 入嚟容許入嚟，咁你聽呢一樣啦要容許入嚟，你要容許入嚟一樣，所以呢邊同呢邊寫字眼唔同咧，唯一唔同咩咧 ？The employer may recover the reasonable cost of providing security。呢度咧就係呢個保安呢樣咧，就係如果係 employer 炒嗰個 contract 有咧，呢個佢個安全保護嘅措施費咧，可以問翻個 contract 追討翻嘅。呢度冇講，因為咧呢個檔咧佢冇錯失啊嘛，咁佢個保安全保護保幾多，咁當然個 contractor 咧就係梗係保翻自己嗰啲嘢啦佢自己財產，重點在於自己財產啦。咁所以如果 employer 覺得佢唔夠嘅話咧，咁就你自己揾人去做咯。不過你人做嘅嘢就冇話可以攞錢嘅噃，咁樣冇話你個 employer 問我個 contract 攞翻錢嘅喎，冇呢樣嘢嘅。好啦，咁就下邊有啲注腳咧，就如果 employer determination 嗰陣時咧，呢個自然都係夠啦，應該咧就即刻㗎啦，就唔係即刻要接收地盤㗎啦。咁提供咧現場安全保護，咁兼且咧
要安排咧做個 joint site survey 咧，去將現有嘅工程個現況啊、財產嘅現況咧記錄在案嚇，以方便咧將來招投標或者咧埋數嚇。咁啊呢個咧，如果 contractor 係做 determination 嘅話，呢個一樣啦，即係 contractor 仍然繼續個保安啦嚇。咁啊 joint survey 咧理論上佢唔係即刻走嘅，咁啊理論上咧你即時通知咗係生效要 determination 應該做個 survey 嘅，不過你話拖到佢走嗰陣時，臨走嗰陣時再做個 survey 都未嘗不可，因為咧佢終止受僱嗰陣時就有個情況啦，但係跟住佢拎走咗啲嘢，你再做個 survey，即係你一早做咗 survey 之後拎走個，咁你拎走，你將來再計數都係計去拎走剩低嗰個情況嚟到作準㗎啦。咁所以咧都可以咧等佢離開先做，又或者安全啲做兩次啊，就係一次做 determination 嗰發生生效嗰陣時做一次，然之後佢離開地盤再做一次啊。咁同樣咧呢邊一樣啦啊，呢個咧就係因為個地盤咧仍然係 contractor 自己操控住啊。咁保安全保護唔得，你嗰個 employer 就自己提供啦。但係個 joint site survey 一樣好聽咁講咧，係可能即做或者等到佢走先做。OK。咁再總括咧呢個任何一方冇錯失炒魷嘅話咧，嗰個即係嗰個安全保護，可能佢冇一個好特殊嘅，即係佢個 contract 做得唔好嘅，你個 employer 可以過嚟接手去搞好啲咯，係嘛？但係咧冇一個費用嘅責任咧提出嚟嘅。啊，好啦，攞下一邊就真係嗰啲具體嘅後果啦 ，consequences of determination。In addition to other obligations under the contract, the parties shall act in accordance with Clause 37.3 upon determination of the employment of the contractor by either the employer or the contractor under Clause 37.1 if the employment has not been reinstated。咁呢度咧同嗰邊咧都其實咧啲字眼好似有啲唔同啊，字眼有啲唔同，其實一樣嘅意思，就都係咧，如果發生咗 determination， 根據上邊呢個37.1發生咗 determination 嘅情況咧，你哋雙方就按照而家37.3個規定咧去做後續嘅工作啊，一樣，除非咧呢個 employment 係恢復翻啊，咁當呢度寫 if the employment has not been reinstated， 如果佢冇恢復。咁呢部咧，除非佢恢復翻，咁其實個意思一樣啫。不過寫到咧就係3個，即係呢兩個寫到唔同咗啦嚇。其實意思一樣。嗱呢度咧就冇寫 unless 嗰個 the employment has been reinstated 喎，但係其實咧後邊咧都係可以用一個有 reinstatement嘅，雖然冇寫。咁所以實質上咧呢3個寫法咧，最終夾埋其他嘅理解係都一樣嘅。總之咧有 determination 之後咧，你就用按照35.4下邊嘅條款做嘢。呢度咧就按照36.3下邊條款做嘢，呢兩個按照37.3嘅條款做嘢，其實係咁意思嚇。除非嗰個 employment 恢復翻，咁就按照正常做嘢啦咁樣。好啦，下一個你睇見咧係一樣嘅啊。The provisions of clauses 20 and 21 shall remain in effect until the contractor has left the site, notwithstanding the termination of the employment of the contractor。呢個咧就係話咧。呢個即係意外嘅責任啊，即係保護嘅責任、意外責任，同埋咧保險咧，按照呢個20同21條款嗰啲責任咧，仍然係持續有效嘅呢個規定啊，直至咧 contractor 離開地盤啊。雖然咧已經發生咗終止僱用嘅情況啊。OK， 咁再落咧。嗱呢度咧就左手邊咧 determination by employer 講咩？就 return possession 呢個就話咧，如果係 employer 炒魷咧，就 contractor 要即時咧將個地盤咧交翻俾個 employer 噶啦嚇。咁當我講呢個35嗰陣時都提過啦，交地盤嗰陣時咧，
呢度有句説話就係咧，即係要交地盤。雖然咧你認為咧個 employer 即係 contractor 要交地盤俾 employer，雖然你個 contractor 認為 employer 炒得唔恰當咧，你都要接受㗎啦。至多咧你係將來追討翻個賠償嘅啫。咁呢度咧提多次啦。之前有講過，不過呢度寫咗落嚟咧就話，咁通常咧 contractor 如果俾人炒咧，佢咧就應該咧即係保障自己出翻個回應，就係話咧你呢個 determination 係錯誤嘅，錯誤嘅。咁構成咧呢個錯誤嘅 determination 構成咧呢個違約違約之餘去到違約程度 repudiation 就違約。咁不過咧，你既然你違約，我接受你，因為你唔接受佢咧，就好似繼續有合同，繼續你要施工落去。我接受咗你咧就算啦。我話你違約，不過咧我都停啦，我唔繼續做落去啦。不過咧我個權利咧仍然係保留，即係話咧第時我追討翻你呢個賠償啦。咁樣正常咧，啲 contractor 都應該出翻呢句嘢嘅。雖然可能都係佢唔好啦都係過失，但係佢為咗保障自己咧，佢通常咧佢 contract 俾人炒咗都應該出呢樣嘢嘅，除非佢哋破產影都冇咗啦，咁冇人寫啦。好啦，咁如果 employer 炒魷就係咁樣啦。如果 contract 係自己自行終止僱用嘅話咧，呢度就幾時去 return possession 就唔喺呢度講嘅，喺後邊係先講咗咧，佢拎走啲材料先，然之後先離開地盤。咁就呢度咧就冇一個同類嘅字眼咧，就話咧嗰個 contractor 炒錯自行炒錯魷咧，嗰個 employer 咧可以 dispute 呢個 determination。不過實際上咧，如果嗰個 contractor 能夠即係話要終止受僱啦，咁樣咧佢又兼將啲材料都拎走啦。咁你嗰個 employer 都冇話繼續我哋有合同，除非傾掂咗，唔係嘅話你都要接受呢個現實㗎啦。咁所以咧嗰個 employer 都係應該有個好似呢度咁咧就係話冇計啦，我接受你嗰個即係自行炒魷。不過咧，我認為咧應該好似呢度咁啦，就係你自行話我個 employer 有問題咧，呢個係講錯嘅，你錯誤自行炒魷。我要追翻賠償，保留呢個權利咁樣。所以作為個 employer，如果被個 contractor 炒咗咧，佢應該同樣做翻呢個動作嘅。咁呢邊咧就因為佢冇錯失啊嘛，冇錯失咧，其實呢兩個咧都一樣啦，同呢個一樣意思咁就呢度寫多咗少少，長咗少少嘅呢度 OK 呢個咁樣嘅，呢度有少唔同。呢個咧就完全冇，呢個係contractor 炒業主啦。咁呢度冇話業主有個反對權利嘅，即係冇話咪有反對權利，不過咧就反對都要繼續㗎啦。咁呢個咧就有講到咧，呢度咧就係35、36、37呢個37咧。就是但 employer 炒魷又得 contractor 炒魷又得自行炒魷又得。咁後邊咧就有講咧，嗰個 contractor 可以 dispute 嘅，即係反對你嗰個合理性炒合理性。咁反對合理性就好似呢度咁樣有類似咁嘅寫法，不過唔喺呢度寫，喺後邊寫啦。咁但係就冇一個相應嘅條款講個 employer 可以反對 contractor 自行炒魷嗰個咁樣。咁所以你呢度解釋解釋兩呢個情況唔同咗，但係最終其實講真都一樣啫。有冇權就俾你一個咁樣嘅寫法都好啦，你都實際上你都反對點都咧，通常你即係想同佢傾翻續翻合同繼續做 OK 嘅，但係傾唔掂嘅話，你要接受呢個現實。不過你要即係無辜嗰方啦，認為自己無辜嗰方咧，就應該咧。就要出個通知，好似呢邊咁講咧，就話喂，你嗰個違約喎咁樣咁將來我要攞翻賠償即係咁樣講。咁即係有少少唔同呢個即係字眼唔同，但係實際上咧個結果其實都應該
一樣嘅啫嚇，同埋嗰個應對咧都應該一樣嘅啫。好啦，再落括號3，睇睇先嗱，呢度啲字眼咧好似都好差唔多嘅嗱，左手邊呢個好接近呢個，唯一就唔同咗 if the architect so instruct。咁簡言之呢個講咩咧？就係呢邊咧就話咧，佢一出咗呢個終止僱用通知之後咧 ，contract 即係是但一方面啦，終止出咗僱用通知之後咧，呢個 contractor 咧就可以將佢嘅財產咧從個地盤拎走㗎啦啊，除非嗰啲財產係已經歸咗嗰個 employer 啊。當然亦都再有除非咧個則師要求咧，唔該你留翻一部分俾我將來用啦咁樣。咁啊呢個唔詳細到啦啊，因為之前都講過嘅。咁睇翻之前講呢個陣時講過。咁但係呢度同呢個有咩分別咧？睇睇先。呢個多句，如果則師 instruct 咧就 remove 咁樣嘅。呢度咧就係因為係 employer 炒 contract 有，所以佢所有嘅嗰啲譬如嗰啲物料啊、財產嗰啲咧就唔可以隨意拎走，呢個作為抵押，除非則師叫你拎，你先拎啦咁樣。OK， 咁呢個咧就佢又唔係佢錯啊嘛，咁所以佢係自由可以拎走嘅嚇，自由拎走。咁所以就好似呢個就係只係非自由地，只係叫你拎走先拎走，呢個自由拎走。同中間呢有咩分別咧？就睇睇嗱，一樣喎，呢度一樣啊，不過去到呢個長嗰啲。仲有啲咩啊？嗱，一樣係可以如果則師要求咧，你都留低俾我啦，留低俾業主用啦咁樣啊。And the contractor agrees to leave them on site subject to payment。哦，呢度咧就話咧嗱，你咧係可以自由拎走嘅，除非則師要求你。但係咧則師要得你咧，係咪強制啊？唔得，你都要同呢個 contractor 要同意先拎，先放得低俾佢。咁作為同意 contractor 梗唔係咁順攤啦，一定要傾掂咗，你要俾翻幾多錢俾我。啊，作為呢個拎走呢個即係放低我嘅財產嘅一個代價係乜嘢？咁就講清楚咯，係咪？哇！咁呢度點解冇咗呢個咧？冇咗呢個咧？咁就話咧，似乎呢度咧就係雖然呢度 contract 可以自由地拎走佢嘅財產啊，除非則師咧要求你留低啲俾個 employer 繼續攞嚟用，咁所以就。咁啊，但係咧除非即係唔係完全自由啦，係咪？不過咧呢度就冇講傾呢個錢銀問題喎，咁樣呢度冇講啊。咁呢度冇講就係一個可能就係當佢冇錯失啦，但係似乎咧嗰個 contractor 都唔會咁順攤嘅。你話叫我留低又冇講過錢，咁咧所以 eventually 咧。我諗實際上咧都係要傾個錢㗎，你話抵得，不過啲錢點計先？咁可能即係有協商咧，呢個去到呢個情況都盡量協商㗎啦。咁呢個錢就算而家唔係呢度話傾掂啦，將來埋嗰個數嗰陣時都要有個反應㗎啦，因為佢留低材料啊嘛。嗱，佢拎走咗咧呢啲材料，呢個唔係一定材料啦，呢啲財產拎走咗之後咧。呢啲費用就唔使計入呢個業主承擔嗰度啦，拎走咗啦嘛。咁但係佢唔拎走唔拎走留低嗰陣時，最好就傾掂咗俾幾多錢啦。好啦，呢度冇傾掂俾幾錢，將來你都要嗰個 employer 都要清翻呢個錢俾佢嘅，因為你個人就留低財產俾你啊嘛。所以雖然呢度冇講係傾掂，其實咧將來咧都要呢度都可以傾嘅就算傾唔掂咧，埋數嗰陣時都要搞掂㗎啦。所以就唔會話免費留低嘅。好啦，再落。Clause 4 The contractor shall retain possession of, or alternatively shall leave the site to the employer immediately upon completing the removal of all items referred to in the above clause, and in any case not later than 20 days after determination, notwithstanding that he may dispute the validity. OK， 呢度一樣啦。呢度咧就係咧佢。嗱，呢度前邊咧就係佢自由地有限度自由地啦，拎走佢嘅財產啦。拎走財產之後咧，佢就應該咧要離開地盤啦，交翻個地盤咧俾嗰個 employer。咁有幾長時間做呢樣嘢咧？就係28天。咁同之前咧
clause 36咧一樣啦，有28天嘅，又係咁呢個冇咧，呢個咧就係一早已經離咗場呢度啊，前邊講咗呢個一早離咗場，咁呢度咧就係等佢自己嗰個 contract 拎走晒佢嘅財產之後先離場，呢個咧就拎着一樣，等佢 contract 拎走晒佢自己要拎嘅財產之後先離場，不過總嘅時間咧就喺 determination 之後28天之後就做晒呢啲動作啦。好啦，嗱呢度有多句嘅，就係咧啲 contractor 喺交場之後咧，仲可以容許佢咧應該容許 contractor 將來有需要咧入嚟做個記錄咧，去作為埋個 final account 之用嘅。OK， 咁呢度咧就冇講呢樣嘢。咁當你一樣啦，你真係要需要埋入嚟做，需要埋翻間唔通俾人入嚟咩？咁雖然冇講咧，其實都要容許嘅啊。係咪即係極端到即係大家強硬到唔俾入咧，即係僵持到唔俾入咧？呢個就我唔敢話冇呢個情況，但係咧即係就似乎唔係太合理啦嚇。咁你咩 in the event of breach 啊咁樣咧就可以咧就 in the event of a breach of contract by the employer in determining the employment of the contract that the only redress the contractor shall have against the employee is the claim in damages。咁呢度上邊講咗啦，就呢句説話咧同左手邊呢個咧一樣嘅，不過咧即係但係呢度講咗咧係佢可以反對呢個即係 contractor 咧係可以反對呢個被炒嘅，咁但係咧都係要接受啲被炒嘅現實㗎啦至多咧將來賠償攞翻賠償啫，就冇一個同類嘅字啦，就調翻轉咧。嗰個 contract 炒 employer 話喂，你咁樣自炒咧係錯誤嘅噃，咁要繼續喎，咁就冇呢句説話，都係要接受佢自炒錯誤呢樣嘢，至多追翻賠償所以呢啲有少少唔同啦。前面都講嘅呢個再沉起咗啦。好啦，再落下一個咧就係呢個咧就 clause 35咧就話咧如果嗰個 contractor 唔聽話拎走佢啲嘢留喺度咧，咁佢變埋佢咁樣。咁呢度咧，如果contractor 炒業主咧，就冇呢個同嘅字眼。不過呢度係叫佢拎走，佢唔拎走，咪變埋咯。咁喺呢度嚟講 contractor 咧通常梗係又除非佢即係當廢物拎走仲貴嘅費用成本仲貴嘅，佢就留喺度啦，係咪？否則嚟講，佢哋要即係拎走佢自己認為有價值嘅財產，都應該會做嘅。你都唔使話驚佢拎走。咁就算佢唔拎走嘅話，你都係會變埋佢㗎啦。所以呢個唔使講咧。佢唔肯拎走，你咪計數嗰陣時計，就最後可以喺下一個工程完即係接收工程完用咗佢又好，或者當廢料好，你最終都要計翻條數俾佢嘅。所以就係即係呢度清晰啲，呢度冇講咧，其實最終意義一樣。咁呢度同呢度一樣冇講呢個類似嘅嘢。不過咧實際嗰個情況都係應該一樣嘅啫。好啦，再落咧，如果 employer 炒魷嘅話咧，嗰個可以聘用人家係完成工程喎。好啦，咁如果 contractor 炒業主魷咧，呢度就冇講佢嗰個 employer 需唔需要揾人完成工程，因為咧佢既然 contractor 炒業主魷，其中一個就係業主可能冇錢咁其實咧 contractor 炒業主魷，只係業主是否揾人去做繼續延續完成嗰個未完成嘅工程咧，其實對個 contract 係無關嘅，因為咧嗰啲佢哋去完成未完成個工程嗰個啲費用咧就唔能夠計入呢個 final account 裏邊嘅，所以即係呢度咧唔需要講啦。咁同樣地咧，呢個無論係 employer 炒又好，業主contract 炒好，因為當係無責任嘅情況，即係冇一個過失炒嘅，咁所以咧是否個 contractor 去延續去做翻咧？當呢個喺呢個情況期就未必係話個 employer 冇錢去繼續嘅。咁但係是否佢去延續去做翻呢個未完成工程咧？就對於
呢個條款嚟講冇乜所謂啊，因為咧嗰啲完成未完成嘅工程嘅費用咧都唔可以計喺呢個翻account裏邊，所以呢度唔需要講呢樣嘢啦啊。咁啊，簡單尋日啲講咧就話咧，如果 employer 炒嘅咧，佢有責任咧就揾人做翻，有權利有責任啦，揾人做翻跟手做翻嘅未完成嘅嘢嘅。咁但係如果係 contract 自炒有咧，咁佢個 employer 是否揾人做翻工程咧都冇乜所謂啦，唔需要理嘅，唔需要講啦。啊，同樣地咧，呢一個咧就係37咧 clause 37咧就係無錯失地是但一方都可以炒魷嘅。咁所以咧個 employer 是否繼續揾人做翻個工程咧，亦都冇需要講啦，因為個費用咧唔需要計喺嗰個呢個合同嘅翻account裏邊嘅，所以冇謂講啦。好啦，再落。If instructed to do so by the contract shall assign，呢個咧就話咧，若有要求咧，個即係要求咧，你要將現有合同或者分包合同所提供嘅所有嘅 guarantee， 即係擔保啊，各類型擔保嘅嘢咧，要歸翻俾嗰個 employer 享用啦，咁樣。咁仲有咧，如果能夠將未完成嘅分包或者呢個供應嘅合同咧，去轉讓俾呢個 employer， 可能再轉讓俾未來嗰個 contractor 咧，你就盡量去配合啦，咁樣啊。當呢個講able to do so 即係法例上可以容許咁做之餘咧，你其實都要是否能夠可行啦，即係唔係話你強硬地要求嗰啲 supply同埋 subcontractor 願意跟你新老細噶嘛，係咪？咁所以你都要傾嘅。咁呢度嘅寫法同左手邊嘅寫法都一樣嘅啊。總之咧，盡量安排到有個交晒啲擔保書啊，交晒啲能夠延續到嗰個 subcontract、supply contract 啊一樣。咁落呢度咧。The employer shall pay for materials, goods, work, plant and equipment supplied, carried out or hired after determination at the rates stated in any relevant agreement。咁呢度同呢度好似唔同，好似就其實咧，終於呢個雖然個字眼咧就好似一個長啲一個短啲啦嚇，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就係話咧，你既然咧即係呢度建基於咧呢個 B。建基於 B 係可以咧轉讓咗啲分包合同啊、供應合同，你咪要跟住個 employer 咪跟住俾錢佢哋咯。即係個承諾咧，就話咧要按照咧之前嗰個協議咧係俾錢嘅。啊，當呢度寫嘅字眼就呢一度寫 relevant agreement， 呢度咧就冇咁長喎。relevant agreement between the contractor and his subcontractor。啊，同呢度 relevant between 就係呢個長啲多呢一節後邊嗰節。咁呢度好似意味咧，就話咧，你嘅 employer 如果要接收呢分包或呢個供應合同咧，你要俾翻之前合同嗰個單價俾佢啊。咁其實呢個幾好㗎，即係如果嗰啲原有嗰啲分包或者供應商能夠保持翻個單價嘅，咁啊梗係最好啦。啊，通常佢係要我再嚟嘅收貴啲㗎嘛。啊，咁呢個咧亦都係好似咧就原本嗰個，咁但係呢度咧就唔同，即係 relevant 嘅，冇話一定 agree 嘅。咁但係其實又要客觀咁講，你呢啲咁嘅分包或者係供應商，係我願意轉讓個合同俾你，不過咧我轉讓合同條件就話我啲單價原本單價咧而家都唔啱用㗎啦，要收貴啲，咁你都冇辦法㗎喎。所以咧呢個其實咧係只不過咧有個承諾咧 employer 咧。喺呢度嚟講，就話咧，俾個價錢咧唔會低過之前嗰個單價啦，係咪？咁嗰啲人先開始有啲興趣幫佢繼續做落去啊嘛。但係咪一定等於咧？未必喎。佢因為是否要等於之前咧，就梗係要嗰個啲 subcontract supply 同意維持單價不變跟住佢冇一個責任維持單價不變㗎嘛，佢哋。咁你同意嗱維持單價不變我俾你做，但係佢哋都要話好啊，維持單價不變我又做咧，有個可能性，但係可能咧就話喂我收貴啲，
咁當然你話會唔會收緊平啲咧？咁亦都唔好話絕對唔可能嘅啊。咁所以最終就傾咯。但係多數嚟講都係只有收貴啲或者等於就唔會收平啲㗎啦。好啦，呢度咧都係嗱 Clause 35同36咧寫法基本上一樣嘅，不過呢個啲標點符號令到好似長咗少少啦，一樣嘅。呢度咧就短啲，就冇講話 contract 同嗰個實際嘅。咁即係任何 agreement 啦，咁你可以話就係 assignment 嗰個 agreement 所講嘅嘢咁樣。咁其實無論點都好啦，你個價錢就係要三方啊，即係個 employer contractor 同埋相關嘅 subcontractor 個 supply 所傾得到嘅價錢，咪俾個價錢咯，簡單講。好啦，咁呢個黃色咩咧啊？呢個即係呢個即係沉氣少少啦，就話咧呢句説話咧行使咧就一定要咧嗰個 agreement，即係之前 agreement 係即係 subcontract 或者 supply contract 呢個 agreement 可以 assign 到先講呢句説話啦。咁啊嗱，雖然咧呢句説話似乎咧希望咧將 original rate into original agreement 咧係維持不變嘅，但係客觀實際上咧呢個 item 咧亦都如果只能夠係作為咧 employer 係同意咧，最俾嘅錢係唔會低過之前嗰個 agreement， 但係有機會係要高過嘅。咁是否你接受咪要傾咯，自己同意。好啦，再落咧就呢度冇呢個條款嘛？呢個咩條款咧？就話咧，如果 employer 係炒個 contract 有咧，佢可以有權咧俾嗰啲相關實仔啊，俾實仔。以前嗰啲實際已經供應咗過嚟啦，但係未收到錢嘅咁可以俾緊錢佢，將來就扣翻嗰個 contractor。咁呢個咧就係假設個 contractor 有錯失，你個 employer 就可以代佢咁做代佢咁做。咁呢度咧，如果係個業主有問題有過失 contractor 炒咗，呢就冇一個咁説話。因為呢個已經係嗰個業主有問題有錯失，俾個 contract 炒嘅話，佢梗係唔會俾佢有權力咧支付俾佢啲即係 contract 下邊嘅實仔 supply。因為你支付咗俾佢嘅話，咪即係冇咗錢俾嗰個 contract 啦咩？冇錢俾 contract 即係會俾少咗啦。你話我可以直接幫你俾個 supply 或者 subcontract，咪即係對我呢個 contract 俾少咗。咁作為一個 contract，我梗要保障自己權益，唔願意佢支付俾下手㗎啦嘛，所以咧呢個冇呢個條款嘅。同樣地咧，呢個咧就無論係業主炒好 contract 自己炒好咧，都冇呢個咧容許嗰個 employer 直接俾錢啲 subcontract 實仔冇呢條款嘅因為呢個係保障翻呢個36同37度咧，要保障翻嗰個 contract 有權益好啦，咁35咧就係主要係保障嗰個 employer 權益，因為 contract 有過失，要保障 employer 權益，令到佢可以持續咧用翻嗰啲原本實仔原本嘅 supply 持續落去。咁但係如果佢唔係原本去繼續做嘅話，即係唔係原班人馬繼續做嘅話，咁employer 其實冇乜興趣俾錢嗰啲人嘅，咪等個 main con 同佢傾掂咯咁當然就係佢希望佢哋延續到咧過嚟做先至需要呢樣，所以咧翻轉頭咧呢個咧就係8呢個66或者呢個9是否去俾翻錢去請翻原本實仔 supply 咧，其實就係視乎佢哋有冇咁嘅需要咧，佢哋啲實仔同埋supply 咧繼續喺未來嘅收接受工程咧去繼續做落去啫。如果冇需要嘅，根本就唔會搞呢樣嘢。咁當然呢度有個注腳嘅，咁當時講呢個 clause 講咗啦。如果係因為破產性質嚟炒魷咧，就千祈唔可以直接俾錢啲 supply 同 subcontractor，因為咧呢個香港破產法例咧就唔容許你私相授受喺債主與債主之間互相將啲撥數，應該全部咧當係向一個即係破產管理嗰啲人員咧一次過追討，一次過即係分攤嗰個賠償嘅。好啦，再落咧，呢度冇喎，呢個咁係咩咧？
呢度咧就係可以，呢度咧就係可以呢個36咧就係可以揾人去完成嗰個微量工程。咁其實咧呢邊都有嘅。如果係業主炒魷咧，佢一早講咗㗎啦。Subclause 6咧呢度講業主炒 contract 魷咧，佢可以請人去對佢做嘅。咁但係咧呢個咧，如果 contract 炒魷咧，就冇咁快講呢樣嘢。因為個重要咧就係佢是否可以清場拎走啲嘢就交地盤啫。是否揾人做嘢咧，就係次要㗎啦。喺嗰個如果 contract 炒個業主魷，咁當佢都既然你是否係揾人做已經同我無關嘅話，咁其實講唔講咧，佢都係呢度講咗，但係其實講唔講冇所謂。咁呢邊咧更加添啦，你呢個一樣啦，業主炒魷又好 contract 又好無責任，即係唔係一個錯失炒嘅。你是否呢個業主去揾人繼續完成工作，其實都唔需要講俾我知，係嘛？OK， 所以就分別咧就擺位就係呢個 clause 3你就擺喺前邊，呢個咧就放喺次要地位放喺後邊，呢度咧就講唔講冇所謂，就唔講啦咁樣。好啦，再落咧就 clause 7，俾錢咯喎。The employer shall pay the contractor 1/2 of the retention within 28 days of the date of determination, subject to any accrued rights of deduction which he had before the determination。呢個咧就話咧交咗個地盤嗰個 contractor 清咗場啦，拎走晒自己嘅財產啦，交翻地盤俾業主之後咧，業主要將個 retention 嘅一半咧放翻俾個 contractor。幾時要放啊？就係終止僱用之後28天之內。咁所以咧頭先我講清場離開地盤咧都係28天。咁其實咧呢個差唔多咧，佢離開嗰陣時咧都應該要收埋呢個 1/2 嘅 retention 一半。當然個 retention 嘅是否仲有其他employer 應份去到炒魷之前都應扣款，未扣咧係可以扣嘅，只要按合同規定。咁呢個寫法同呢邊基本上一樣，不過唔同咧就係話咧呢度咧呢個 clause 36咧係放全部 retention 剩低個翻 account 個尾數咧就同埋翻講，但係呢度咧就兩邊都冇責任地冇錯失地炒咗嘅話咧，就只放一半，咁剩低嗰就留到翻 account 先講嘅。咁如果係業主炒咗點咧就冇啦，要直到全個翻 account 即係呢個接收手尾嘅合同完埋啦，你先至埋個翻 account 先至收尾數，所以唔同3個處理方法咁再總結咧就係如果 employer 炒咗咧 contractor 咧就冇錢收住㗎啦，要等嗰個 completion contract 完埋翻 account 你先至計埋嗰個翻 account 完咗之後先埋呢個翻 account 埋先至尾數先找數。有呢個 employer 炒魷情況。咁如果 contract 炒魷錯失地 employer contract 炒魷，因為 employer 有錯失地炒魷，即係 clause 36咧，咁咧嗰個 retention 咧就喺呢個終止僱用28天之內就要俾晒啦。至於尾數咧就等個翻 account 埋先俾。咁呢度咧就係無錯失地炒魷咧就要放一半先，剩一半咧就去到埋翻 account 先至俾啦。OK。咁下邊咧就係埋翻 account 啦喎，咁呢個咧就有幾個唔同 title 啦，一個就 QS to prepare 翻 account， 呢個咧 contract to submit 翻 account， 呢個咧就 QS to 翻 account。其實咧分別就好似咧就話咧呢個咧就係業主炒啦，你要等個未來個合同完埋啦，你先要知道轉盤數先至做到個翻 account， 做嗰個翻 account 再做呢個，所以呢個似乎喺基本責任就放喺個QS 嗰度，不過 contract 一樣要配合咧提交資料嘅。咁但係如果 contract 炒咧，就基本責任咧啟動責任咧就放喺 contract 度，要交佢翻 account 資料，然後等個 QS check。咁呢度咧無錯誤地炒魷咧，咁呢度就用翻中性啲啦，就係個 QS 做個翻 account， 不過一樣啫，要交料嘅。咁點咧？The contractor shall submit within 60 days of the determination
佢要喺呢個終止僱用之後60天之內，就交所有嘅 all the documents including those relating to the accounts of non-subcontractors and non-suppliers which are in the quantity surveyor's opinion necessary to calculate and prepare the final account。即係話咧，終止僱用之後60天之內 contract 要將所有即使唔係即使 QS 認為要交嘅資料咧，就交俾個 QS 等佢去埋數。咁呢資料就包括咧 NSC 同 NS 相關嘅埋數嘅資料都加埋。60天咯噃。If the contract fails to comply with 呢個 clause, the quantity surveyor shall prepare the final account based on the information that is available to him。咁如果 contractor 咧唔喺呢個時間之內交到嘢咧，咁 QS 自己基於自己所掌握嘅資料就自己埋個 final account 啦。好啦。3. The quantity surveyor shall prepare the final account as soon as practicable after receiving sufficient documentation or after the expiry of the 60 days referred to in clause 嘅。我呢度即係咁講，如果個 QS 收到啲資料佢呢度就60天之內就要交啦。咁但係佢早嘅60天之內，短嘅60天嘅之後交，你就要盡快完成咯。如果佢到60天都交唔到嘅話，你就按照自己個掌握資料盡快做咯。咁就梗係自己總之咧，收到人哋早啲交上去，盡快早啲完啦。佢如果唔係咧，就60天之後計咧，就盡快完。咁呢邊都冇咧，都有嘅，不過咧就寫法唔同啫。左手邊呢兩組，咁睇落先啦。咁你翻嚟上 set out。喺呢個情況翻去列咗咩 ？The estimated value of work in progress properly carried out up to the date of determination calculated in accordance with clause 呢個之前講呢度一樣啦，即係 contract 炒業主有嗰陣時呢度一樣啦。咁呢度咧，當呢個就係要 submit 個 final account 俾個 QS check 啦，要啲 final account 佢 draft final contract propose final account 要咁樣計出嚟。呢度咧就話咧個 QS。主動去做嘅翻account其實都一樣啫 ，contract 都要交呢啲嘢，佢先聲稱自己有幾多咁 QS 其實 practically 都係一樣嘢，不過裏邊所個程序係一樣啫。雖然寫到好似唔同實際上客觀實際上咧都係會一樣嘅，不過咧計數嘅方法就唔同啦。呢度計咧同呢個計咧睇翻咧係一樣嘅，即係 contract 嚟炒。業主有同埋咧無錯地炒嘅咧，呢個計試讀多次啦，就係都唔使讀啦，呢度下邊睇翻呢個1、2 A B B C 一樣嘅，咁除咗冇個 E， 咁睇下邊先啦，用簡單嘅講法咧就係咧 A B C D 甚至個 E 咧，就係講啦，先係 A 咧就係去到嗰個終止嗰日，按照一般做 interim payment 嘅方法計出嗰個總工程嘅總值，做咗幾多嘢，有幾多材料當然就係拎走咗就唔計啦未拎走嘅幾多價值計出嚟 A 一樣。跟住咧就係咧有冇其他材料你係應份要代佢俾嘅如果同意俾嘅俾其他人主要係個 supply 或者 subcontractor 欠嘅材料費咁樣。咁如果覺得係合理就俾嘅，俾咗嘅，咁你要加埋落去啦，即係呢個係嗰個 contractor 應該要支出嗰個，唔係代啱講錯咗，唔係代佢俾contract 再講一次，有啲亂咗，再講一次。呢度咧就係去到終止僱用嗰日總共工程總值幾多，按照一般做 interim payment 嘅方法咧計個總值出嚟咯。但係除此理論上呢度包括晒所有嘅到現場嘅材料物料咁樣費用啦。咁但係會唔會有啲材料物料你都係應該要俾嘅？但係咧或者你係同嗰啲 subcontractor supply 簽合同要俾嘅，咁你個 contractor 要責任俾嘅你要俾，咁調翻轉咧個業主都要責任賠翻俾 contractor，需要計埋呢個數落去嘅。跟住咧就係終止僱用嗰時個保護嘅費用咧。咁佢又講咗啦，終止僱用生效之後咧 ，contractor 仍然要保護個地盤嘅。雖然嗰個業主認為佢保護咗不力咧，可以自己保但係咧呢個 contractor 嘅保護嘅費用咧都係要計埋落嘅。然之後咧即係佢拎走嗰啲contractor自有嘅財產嘅費用
都要計埋落去嘅。咁呢兩一樣啦，即係話咧呢個計算方式咧就同呢個 contract 炒業主有計算方式去到 A、B、C、D 都一樣嘅，即係爭咗咩 E 咧就係、如果嗰個業主有問題俾 contract 炒咗咧，嗰、個賠償咧要賠償翻個 contract 損失嘅。但係呢度咧因為非雙方面都冇錯失嘅，而炒友你話咧，咁就冇得計嘅賠償損失，純粹當咧呢個 payment valuation 去到嗰日就計到嗰日，包括呢個附加嘅保護費或者呢個清理費就收工啦就冇得再收，所以係唔同啦。咁呢邊咧，呢邊嘅計法唔同，呢邊咧就係要計嗰個，即係睇翻之前個 video 咧，就係話咧要計翻咧完咗啲工程之後，再完埋嗰個收尾工程之後，總共個業主使幾多錢咁就相對咧，假設佢唔使炒咗嘅話咧，個 contract 又會應收幾錢，兩個差額就先計嗰個邊個欠邊個咁樣一個數嘅，所以唔同計法業主炒咗同埋咧 contract 炒係唔同計法。咁右手邊咧就係同呢個 contract 炒咗嗰個方法咧係接近，不過咧就冇得攞呢個 loss expense 呢個嘅。咁呢個中間咧多段咩咧？第一 work in progress refer 段咧，上邊不單止係呢個咧，喂你呢度呢堆咁嘅細節，特別呢個咧第一個total value 點樣計咁你要俾翻啲詳細資料俾人哋個噃。咁呢邊冇講，咁但係以前個 video 講冇講得嚟，你其實都要俾個細節俾人哋，大家傾得掂嘅其實唔會冇講嘅。好啦，咁呢度咧有個呢啲咧就要呢個咧 contract 自己自行提供資料埋翻，要交齊資料喎。呢度冇講，咁嘅其實前邊咧都一樣冇講，都係你都要交㗎啦，係咪？呢個咧要 submit 啊嘛，submit 嗰啲有關資料啊嘛，呢個就一句簡單説話，submit 有關資料咁呢度咧就好詳細啲，就多啲資料。其實最終即係呢度講到好長嗱，當然包括 NS 同 NS 呢個上短啲，但係最終咧實際上要求嘅都係一樣嘅啫咁呢度一樣啦。如果佢呢度咧就係呢度中間呢度講咧，就係佢收到之後盡快做，咁呢度一樣啦。收到之後盡快做呢度，不過呢個 clause 3我就將呢啲嘢咧。即係多一個豬腳咁啦，放喺後邊呢個 clause 37咧，當一開始要求咁放喺前邊。咁呢度即係睇到咧，我哋啲 drafting 呢啲 contract clauses 咧，即係唔夠一致咯。如果一致嘅應該擺位就係盡量一致，就唔好睇人哋睇到亂晒大龍咁啦都唔使而家講得咁辛苦，係嘛 ？Anyway，再落啦OK 呢度咧就 check 翻account咁其實嗰邊咧都係 suppose 可能交上嚟佢 check 嘅啫，雖然佢話你係主動做，即係你唔交上我為主動做啦，你交上我就當 check 你咁樣。咁所以鋪排寫法咧就好似唔同呢個1、2、3，即係35、36、37，但係最大方法咧、大次序咧都一樣嘅，不過咧計算嗰個內容數字內容咧就邊個入邊個人嘅數咧就背唔同啦，就係呢度唔同啦。好，再落 final settlement， 咁睇睇有咩唔同先。我記得The architect shall certify for purpose of the final settlement the amount of the final account being the total of the amounts under clause 37.44 and the payments made or otherwise discharged in favour of the contractor。呢度咧就係講咧成個 final account 就係根據上面37.44呢度計出嚟嘅總數44。喺呢度翻嚟要列低晒呢啲嘢啊嘛，列低晒呢啲嘢，即係總應收幾多啦應收幾多？咁呢度咧就係要應收幾多咁再呢個減翻咧就係 the amount paid made or otherwise discharged in favour of the contractor。呢個其實咧就係話呢個業主以前俾個錢俾 contractor 係幾錢，再加埋咧佢代佢俾嘅幾錢。呢個 B 咁咧再睇睇，再後尾講 A 係咩咧？就話咧，按照個翻account正常計晒啦，總數佢應該收幾錢有個數。咁
再計咧以前曾經俾個 contract 幾多錢，再加代佢俾幾多錢。咁最終其實就 A 減 B 個相差咧就係、如果 A 大過 B，就係仲欠佢幾錢，就俾 contract 咯。如果調翻轉 A 係細過 B 嘅話，就 overpay 咗，就 contract 又嘔翻出嚟咯。咁啊跟住下邊有啲咁講。咁同左邊呢個 contract 炒咗係咪一樣咧？其實一樣嘅。呢個就 verify 嗰個amend 咗個 contract driver 就咁就 certify 啦。呢度咧就冇話 verify，不過其實都係個 contract 先交佢 draft account 出嚟，你自己個 QS 再睇睇有咩修正一樣嘅。其實咁誒搞掂晒之後，雙方同意咧，雙方同意之後就直接 certify 嗰個數咧係一樣嘅，一樣嘅。咁同左手邊有咩唔同啊？仲左手 clause 35咧要 certify 啊，不過咧啱之前講咧就有計法唔同啦。呢個計法咧就係話 contractor employ 成單嘢包括咧嗰個接手完善個工程嘅總共費用幾多錢，加埋前後幾多錢呢個總數，再減翻。如果冇炒嘅話，應份俾佢錢就計呢兩個差額啊。咁啊同呢兩個計差額唔同啦，呢兩個就係當佢純粹計到嗰日幾多應份幾多，包埋 loss expense， 呢個冇得包 loss expense， 咁就減翻 previously pay 或者代 pay 嘅幾多，咁就係個 difference 就係 suppose 要俾錢 contract 嗰條數啦，除非 overpay 咗就倒嘔，所以唔同。呢度咧就係呢度所講嘅嘢就係將我喺講嘅一樣啦，我唔再讀啦。總之呢個兩個差額呢兩個差額咧就相減，視乎邊個係邊個爭邊個計。咁計完出嚟咧就係是但方係要即係欠債嘅方咧，要喺28天之內，呢個出咗稅之後咧28天之後要嘔翻出去，俾或者嘔翻出去啦。再落。呢個 act 就 notify subcontractor 咧，呢個就係話當你計到呢個 final account 之後，你通知翻嗰啲 NSC non-supply 佢哋有幾錢啊？咁呢個一樣啦，你通知翻實體。咁呢度冇講喎，呢度冇講。咁又其實咧一樣嘅啫，你都要通知翻啲 NSC 同埋根據你個賣嗰個所謂hypothetical final account 即係呢個 B 呢個啦。假設佢冇炒嗰陣時，佢應份收嘅錢嗰個計出嚟之後咧，嗰個錢咧裏邊都應該反映到咧實際non-supply 有幾錢噶嘛。咁所以咧呢個咧其實都應該要俾翻呢啲 non-supply 咧都知道，等佢同我 Minco 咧去處理翻條數。所以雖然呢邊冇講咧，其實呢個條款咧都應該適用嘅。好啦，再落 Clause 35咧，仲有一個，如果佢冇一個 employee 冇去喺冇喺個規定時間咧，規定幾多我唔記得咗啦，睇翻先。規定時間係講完就唔記得咗。規定時間係啲乜嘢？規定時間咧係12個月啊。如果個 employer 炒咗個 contract 之後，唔喺12個月之內揾人開始做嘢咧，咁就另外一條嘅都要埋翻 account 噶啦。不過埋翻 account 嘅方法咧，就另外再詳細講嘅個程序。咁呢度咧我就冇放嚟對比啦冇放嚟對比。咁睇翻前邊啦之前個 video。好啦，最後咧就 other rights and remedies 呢個留咗打字喎 other rights and remedies 留咗打下來先。咁最後咧唔係呢個冇嘢講，所以冇留到呢度 other rights and remedies 就話咧35到37咧係唔會影響其他原有條款所受賦予嘅業主所應該擁有嘅權利或者補償。呢度咧就話咧呢個36到31條款咧，36.1至到36條款咧，咪就係36.1至到36.6條款咧，係唔影響到 contract 應有嘅享有嘅權利或者賠償。咁呢個因為係 employer 炒 contract 啊嘛，
呢兩 contract 係炒業主啊嘛，所以各自原本擁有嘅權利咧都唔會因為呢條款而影響。呢度冇講，點解冇講咧？咁可能因為咧呢度又可以 employer 炒個 contract 或者 contract 炒業主有冇錯誤嘅。咁但係雖然冇講啫，咁但係之前咧其實咧原本呢個條款所有嘅嘢咧其實都係有效嘅，有呢個權利或者嘅補償不過就未必一定係 employer 未必一定 contract 啊。總之雙方面任何一方，咁你嚟睇翻啲前邊咧，你睇翻前邊咧，你會發覺一開始開宗明義講咗㗎啦嘛，嗰個一開始開宗明義講咗咧，呢個講咗㗎嘛。In addition to the other obligations under Commercial in accordance with 呢都一樣㗎，即係呢度開宗明義都講咗咧。如果有炒情況，按照呢度咧下邊做嘢啦下面做嘢，不過原有嘅責任係不變嘅喎咁所以都係㗎啦。你原有責任不變，即係對方嘅利益不變咯。咁所以呢度又兜翻最尾咧，又講翻上面搞咁多嘢咧有咁多條款咧呢個某employer 嘅利益不變嘅喎contract 利益不變喎，呢個冇講，其實都一樣嘅啫。OK。咁呢個講咗時間耐一啲啦，因為咧而家要講係3個 clauses 對比啦咁就都幾複雜咁希望咧大家就睇翻幾個 video 再吸收下啦。今日講到咁樣，OK，拜拜。